大家好，今日為大家介紹一個簡單易做又好味，個名又好得意嘅，叫做螞蟻上樹啦。我哋睇下材料：100克嘅粉絲，200克嘅面子豬肉，1湯匙嘅薑米，1個紅葱頭將佢切碎，2砍嘅蒜頭將佢剁碎，呢個2湯匙嘅豆瓣醬，1湯匙老抽，1茶匙嘅糖，幾棵葱將佢切粒，仲有半茶匙嘅雞粉，呢個係花椒油嚟嘅，適量，仲有適量嘅水。我哋睇下點樣做啊！啲粉絲我哋將佢擺落水度灼熟，佢滾咗之後呢，我哋就攞出嚟過冷河。過咗冷河呢，而家係好爽身啊！如果你唔做呢個步驟呢，佢一陣炒起上嚟呢，佢會黐埋一齊。啲粉絲好長啊，一陣夾起上嚟會論盡啲噶啦，所以我哋要將佢剪多幾下，等佢唔使咁長。燒熱隻鑊，俾1湯匙嘅油。紅葱頭呢，我哋喺個鑊度爆香咗就可以滗出嚟啦。用中火嚟爆香啲薑蓉啦，仲有啲蒜蓉。炒香咗之後呢，我哋要落啲肉碎落去先，揩開晒啲肉碎，揩開佢。我哋又落多1湯匙嘅油落去，將佢全部炒散佢。我哋炒咗1分鐘左右啦，嗱啲豬肉散晒啦，我哋就將呢啲豆瓣醬擺埋落去啦，將佢炒香佢。嗱呢個時間呢，我哋俾埋啲1茶匙嘅花椒油到，咁就要俾啲水啦，等佢啲味呢煮到溶埋一齊，一陣先至加粉絲落。有冇半碗水到？我哋要俾啲調味料咯喎，俾啲糖啦、老抽啦。我哋俾佢煮一陣，試一試個味道，好香，啲肉都熟噶啦。咁我哋將個火熄咗先，然後將呢啲粉絲全部擺落去，撈勻佢先。如果我哋唔熄火呢，啲火又煮到嗰啲汁呢冇晒，變咗啲粉絲呢索嘅顏色係唔一樣啊！我哋而家呢可以開翻佢啦，我啲粉絲撈好咗啦嘛，就開翻個火，炒好咗嘅紅葱頭呢，我哋都呢個時間加埋落去，增加個香氣。嗱，啲粉絲我哋係一路會將啲汁呢索晒嘅味，可以加1茶匙麻油啊，可以加我哋嘅葱粒落去啦。留翻幾粒一陣做粉。嗱，螞蟻上樹就做好咗㗎啦，有幾靚，又係品質檢查嘅時間。嗱，條理分明嘅，唔會黐埋一大柱咁樣，所以佢個名咧就叫做螞蟻上樹。嗱，呢啲肉粒咧就黐住喺啲粉絲嗰度。咁咪形成佢嗰個形態，好似螞蟻上樹啦。試下先，好香口，同埋啲粉絲入口咧，佢唔會話太硬，但係又爽口嘅，好好食。我喺度咧，只可以話俾你聽，我食咗味道，但係你喺屋企煮咧，就會試真咗個味道噶啦。希望你哋同你屋企人 share 啦。仲有啲朋友啊咁樣，如果中意嘅俾個 like 我，同埋訂閱我頻道。仲有請留意我 Facebook，仲有 Instagram 啦，仲有俾啲 comment 我喎。好啦，多謝收睇，下次見，拜拜。